有好多人咧問阿小圓姐姐咧，呢個苗之初有冇？你哋有冇用過呢個苗之初？俾蚊咬咗嘅，無緣無故身上有一仆仆嘅，同埋咧呢度痕嗰度痕嘅，唔好搽頂面啊！連阿亮仔隻狗用咗都會好嘅苗之初，你哋身上啲腳啊有菌嘅啊無名腫某毒某嘅，你哋想唔想試下呢個苗之初？呢個苗之初我好耐冇賣過噶啦，而家剩翻68份。庫存19蚊9，四支、一支、兩支、三支、四支，有冇人用過呢個苗之初嘅？用過嘅，你可以試試佢，係咪？呢個好耐都冇鳩柒啦。真係好撚柒用，真係好鳩好用，真係好好用，好唔好？得68份，有人用過嘅可以連上嚟分享下。雖然冇禮物，因為呢個品牌方咧冇禮物嘅，已經將呢啲呢啲利潤咧打晒喺19蚊9四支5蚊一支都唔使。你話係咪好勁用？阿嘉文姐嚟，我連你上嚟，連埋呢個叫心迷嘅，連埋佢。好嘅，呢個真係超好用啊！小燕子都係連佢喎。連埋個小燕子上嚟，未有禮物㗎，你哋咪問我住啊！我話俾你知啊。點啊，小圓？好唔好用啊？呢支嘢？喂，真係好鬼好用嘅。譬如咧，你啲瘡咧爛咧，譬如邊度爛邊度爛呢，一搽咧佢就結焦㗎，就係好好用嘅，特別蚊叮啊 ！Ivy， 你講下好唔好用啊？好好用啊！因為我之前咧上2個月咧，我全身出晒紅疹啊，就爛晒衫都着唔到噶。咁但係我真係諗唔到方法喎。但係我用呢個苗之初搽好晒我啊！你問下梁仔隻狗啊！你叫佢問下梁仔隻狗啊！你問下梁仔啊！我暗叫佢落過2單噶啦，已經。係啊，你可以問下梁仔隻狗噶。我買咗4份啊！哦，你大比乸都得啊！你啲大比乸，大比乸好選啊！係啊，佢躺咗上去咧，涼浸好舒服嘅，又平，我都買咗2、3單喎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我都話俾你知啦，隻狗有事，隻貓有事啊，同埋咧，你哋屋企咧啲豬乸、豬公有事，你都可以平地你可以亦都可以試下，你感受一下。咁佢全部都係中草乜嘢藥提取嘅，好鳩抵啊！總之好用啦！香港買個特效膏都要60幾蚊啦，我唔講落去啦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嗱，阿卡文嗰度嘈啊！嗱，咁我而家 cut 咗佢落去，仲有邊個人用過嘅話鳩柒俾我知嘅啦，唔係講笑噶啦，賣完啊就冇鳩柒噶啦，好好用。我講下呢個可以啊，開開心心你可以試下佢嘅。哇，小圓啊，我同你講啊，即係我家婆佢有嗰隻牛皮癬搽咗都有用噶喎。我就係啦，我呢度就牛某皮某啊嗱，你睇下啦，我就係啦。係啊，得噶，搽咗真係。嗱，呢度就係啦，但係佢唔係話點樣啊，佢係治標唔治本啊。如果牛皮癬乜嘢嘅話咧，你經常你要準時瞓覺，唔好捱夜，因為佢係叫做神經性皮膜炎啊。你就唔可以咁樣嘅。係啊，你可以嘗試下噶，我都話你做乜鬼啊噶？阿梁仔，你問下佢有冇庫存先，冇庫存啊，冇庫存啊，得68份庫存咋。